近排咧我就收到呢條問題喎。其實咧好多家長都有一個問題啦，就係究竟小朋友佢已經有語言啦，咁其實係咪會代表佢哋就好識溝通咧？咁我哋咧要知道咧，語言同埋溝通咧，其實係兩樣唔同嘅嘢嚟嘅喎。好多時咧，我哋講緊溝通咧，就係表達自己嘅需要啦，表達自己嘅諗法啦，去同人哋有個即係聯繫啦 connection 啦。咁但係咧，好多時你會發覺咧，患有自閉症嘅小朋友咧，佢哋好多時咧講嘅嘢咧，可能其實咧，可能係有一啲叫做背對白啦，或者係一啲唔啱嘅情況之下咧，講一啲語句出嚟啦。其實咧個目的咧就唔係想同人哋去連結啊，都唔係想同人哋去表達自己一啲諗法啊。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咧都唔會覺得佢係同人溝通緊嘅喎。咁但係當然有語言能力去再教佢哋去溝通咧，相比起完全冇語言能力，咁就應該係會更加易嘅。